我哋住呢度西寧嘅新華聯同夢樂園度假酒店，幾靚，你睇下。帶大家睇下先，大大個噴水池，哇！周圍嘅環境好靚喎，又乾淨又整齊。咦，嗰度有一間都好似呢間咁靚嘅喎，好似歐洲式嘅，睇下睇唔睇到啊？呢間係叫做天鵝堡精品酒店，係咪好靚？對面有麵食㗎喎。同夢樂園，西寧都係一個好適合居住嘅地方。呢個酒店入邊有摩天輪添。好啦，我哋翻上去個攞酒店房啦。等咗幾耐啊！佢哋攞晒房走晒，我先可以影呢度啊！呢個就 lobby 嚟嘅，好靚啊！不過呢椰樹係假嘅。你睇下個裝修幾靚，好啦，我哋搭 lift 上去啦。我哋今日住7樓啊，呢度就7樓啦，7F。咦，有個兒童遊樂室喎，睇下先。而家未開啊！今日都唔係假期，好得意。因為我嚟到甘肅之後咧，成日都病啊。咁我個房號咧就8722，啱啱擺咗行李落去。你睇就咁望都望到好靚，乾濕分離嘅喎呢個，好乾淨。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沐浴露，咩都齊。有浴巾，一個大鏡。Hello，個杯都靚過人嘅。
啲梳洗用品、牙刷、牙膏。經典紅茶，佢寫係黑茶嘅，點解？呢個係黑茶，呢個咧經典嘅綠茶。茶包對我嚟講都幾緊要嘅。哇！你個杯我都好中意喎，咁多個杯嘅，你睇個擺設都好靚。兩張雙床，個環境真係好靚，好中意啊！呢度有張梳化，有個電視，呢度擺篋啦，出邊有個露台喎。哇！呢度睇到表演㗎，原來開個露台出去睇啊！哦，可能而家仲未開幕。